樹㗎。爹哋佢話佢唔食啦，佢唔中意食咯喎。你我中意食嘅，俾我食翻啦。雖然你個肚會生提子樹啊，快啲講啊你。我都沒有啊。人哋先咳啊！媽媽俾嗰個喎。嘿你啊，咁又唔得喎，跟啲咳你我同佢 share 嘢㗎。喂你咳得豬啦！媽媽而家我唔講個。你嘈㗎你食晒。你快啲食晒你啲提子去啊！快啲。我肚喎。唔肚啊！你成個蛋糕啲3個你食晒。媽我仲有啊。係食嗰個。嗰個係呢個唔食㗎啦。冇而家啲我又。李曉月，你再搞我就把我食打先。我媽媽的肚喎。冇肚啊！點解啲雲撩咗啲雲咪食得咯？傻嘅。你係有病啊！食橙嘅有核啦，咁你咪有胚出嚟咪得咯。冇啦，咬。你企喺度咬啊！但係你吞咗粒核咯已經。食啦！佢生提子樹出嚟嘅你肚。食啦，3支樹啦。咁你食唔食啊仲？你食快啲咧，就生快啲咯。唔啊！啊你㗎，黐線！哎呀，咪雞食咗佢。佢喺度玩啦，佢咧，佢有個花喺度咧，佢呢度換得好。死啦死啦！越食生得越快。食得唔生得越快。睇下頭頂有冇？係。有提子就出嚟啊！咁你高得好快咯。冇吞到啊！我講下啫。冇杯嘢，佢呃你㗎咋？甜唔甜咧提子？唔係啊，因為佢中意個。你再唔食呢啲嘢咧，你咳到死啦！快啲出咧。吞咗去啦，唔會生嘅，呃你啫。嗱，我食啦。你唔係食呢個，面面你要示範食粒核俾佢睇啫㗎。你有咩？嗱，我吞咗啦。快啲啊！我唔想影你食嘢，我面面好核突啦。你有咁 video 啊？係啊。我玩嘢啊你！係啊，肉嚟㗎。快啲食啦咪啊！吞咗佢啦。係啊嗱。咁你唔會生提子樹啦係咪啊？係啊，唔會生提子核添啊！你吞咗啊？睇下頭頂有冇？有提子啊！係啊，因為我咧，我冇吞到粒核咧，我食咗提子我都唔會生提子樹嘅。但係食咗提子有粒核就生提子樹。佢嗰個妹嘅，佢食好提子核啊！有冇提子核啊？OK。梗係冇啦，佢咬晒提子核出嚟啦。我吞大。嗱食，一啖食咗佢。我撩大佢啊！撩曬啦，成粒擺落口啦。嗱，你再咁細啖，我就一啖食晒佢啦。你會估你個杯叫咩名？好甜喎，唔知點解。寫住乜嘢喺度？咩啫？你阿叔食緊。你頭先讀咩啊？叫咩啊 ？You're a reader。Starbucks coffee 跟住咧我C.O. Company。Co 咯 ，C.O 係 Co。Co。我 Co 嘅。喂，吞咗未啊？快啲啦！睇睇睇。有提子。即係頭先嚟啊！提子出嚟啦！聽朝有棵提子樹。一個病人咁，你快啲休息下先啦，你瞓覺啦，你唔舒服。媽咧。唔係，我睇緊啊！咩嚟呢度？